我告 Deakin University 要求賠償就係呢個Judy Beard 疏忽令到我個腰骨受傷，同埋 Jan McCallum 佢嘅暴力行為扭傷我條頸呢件事呢，本來就係2004年7月或者係9月呢，就係會上法庭嘅。但喺2004年，對方嘅骨科醫生同埋對方嘅精神科醫生睇過我、檢查過我之後呢，我就收到對方嗰個保險公司嘅信，就係收到 Deakin University 嗰個保險公司嘅信啦。嗰封信呢就語帶，我又唔敢話佢係恐嚇，總之佢就係話，如果我輸咗呢場官司呢，佢就會要求我賠堂費嘅。咁但係佢呢亦都係從來冇提過庭外和解呢樣嘢嘅。咁我就同我老公講，我老公呢知道即係有呢封信啦，佢就發晒癲咁樣喺屋企發脾氣啊，鬧我鬧得好緊要。其實我當時嘅家庭環境都唔錯嘅，我哋自己有屋，即係總之唔錯啦嚇。咁同埋咧，當時2004年嗰個刑事騷擾咧係變本加厲嘅，佢哋對我嘅做好多危險嘅嘢係變本加厲啦，亦都差唔多係收到呢一封對方嘅信，話庭外和解唔係話要求我俾堂費啊，如果輸咗嘅，大約係嗰個時候咧，佢哋開始搞我啲仔女啊。我啲仔女係未識驚，因為佢哋太細，但係我咧就係好驚嘅，因為佢哋總係喺放學嘅時候咧，就差唔多我啲仔女放學嘅時候，就有一班人喺我嘅前花園嗰度踢波，又喺我嘅前花園嗰度咧打棒球，總之就係做一啲令我驚嘅嘢，仲要佢哋有陣時打嗰啲棒球咧係嘭咁樣打落我屋企個窗度嘅。Anyway 啦，咁我就嗰陣時咧就2004年喺上法庭之前幾個月咧，我就同 Slater and Gordon 呢個律師行講咧，我話我要停止一切嘅法律行動啦，咁咯，咁就停止咗所有法律嘅行動啦。停止咗咧，最初係好好嘅，所有嘅刑事騷擾咧就冇晒，我就可以過返啲好平靜、好正常嘅生活。但係到過咗上法庭嗰個日期之後咧，嗰啲刑事騷擾就立即返嚟，而且係變本加厲，係非常之尤其是喺馬路上面發生嘅嘢咧，係更加危險嘅。我喺2004年至2005年1月，我未曾俾人哋運入精神病院之前呢，我其實喺幾個月裏邊呢，我報警報咗4次。我報警報咗4次呢，係因為嗰啲刑事騷擾啊。但係到我第4次去報警嘅時候呢，我先至發覺，原來我過去喺呢個 Ferntree Gully Road 嗰個警局嗰度報警呢，佢哋從來都冇記錄低我去過報警，佢哋亦都從來冇調查過我報警嗰啲嘅刑事嘅事。我第4次喺呢個 Ferntree Gully Road 附近嗰個警局報警之後呢，我就知道無論發生咩事，我其實報警都係冇用嘅，因為警察唔知係咪同保險公司有條路所以我報警都係冇用嘅，就係咁啦。